外地人第一次食椰子，一個20元一個。見到個椰子好興奮，買咗。有冇搞錯啊？唔信再試下。嗰個係沖涼水啩？個點飲啊？本地街坊飲椰青，揀一間16年嘅老店，椰青放心閉眼入，哇，清甜到爆燈。再飲一啖椰青水打底嘅椰子雞湯，真係愛到+01。唔係每個椰青都同我哋一樣清甜，潤軟四季嘅椰子點解咁好飲？我哋喺海南島種咗5萬棵椰樹，每個椰子都有嚴格挑選，成色唔啱嘅，托一托汁水十足嘅。我哋每日從海南、泰國送到深圳嘅椰青超過1萬隻，全程冷鏈鎖住鮮味，甜到唔會走樣。我哋嚴選泰國進口椰青，甜到接近係普通椰子嘅2倍。我哋用泰國椰青同海南椰青黃金比例嘅椰子雞湯底，加入新鮮嘅正宗海南文昌雞，淡淡雞肉滲住椰香，湯底清甜鮮美，認真聞仲有淡淡嘅奶香，鮮到吊眉毛。食完椰子雞再整返個椰青雪糕，綿滑口感加濃椰香，成個椰子控大滿足。快啲約埋你嘅飯腳，一齊過嚟試下啦！